依家睇緊嘅呢個呢，就係89方嘅西南向交付嘅樣板間啦，有啲唔同呢個單位。嗱，入門呢度呢，廚房加埋呢個生活陽台一齊嘅，我哋可以睇到成個交標嘅狀態都係唔錯嘅。西南向嗱，望住金漆連華同埋萬科嗰邊嘅位置，都幾乾淨幾舒服㗎呢個交標。性價比最高就89方咯，3個房，啲房都可以接受到，都唔算細嘅，空調啊乜都冚唪唥帶齊啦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另外一個，依家呢個呢，就係89方嘅豎廳，就非常之傳統嘅單位啦。大概朝向呢就係東南向，睇翻園林嘅。同樣啦，你都係買中低樓層，其實景觀係好靚嘅，空間都係幾大嘅。邊度有廚房？廚房嗰度一樣係帶個生活陽台嘅。我哋直接過去睇啦。90方其實呢種廚房咧都係正常嘅，都唔可以話佢細。都係一樣嘅中規中矩嘅3間房，其實東南向都幾好嘅，睇返園林都比較安靜少少。呢兩個呢，就係89方嘅兩種唔同嘅單位設計啦，一個東南向，一個西南向。咁隔離呢，其實仲有一種大3房嘅設計嘅，但係呢，佢哋已經賣咗啦，睇唔到。咁我哋只能等到7棟整好樣板間再拍俾大家睇。仲有呢，澳豐其實唔單止洋房性價比高，佢個別墅呢都可以話執漏嘅，折合單價先萬零蚊一方，係咪性價比好高呢？而且係全新別墅，大地下室，跟住仲有最重要係咩呢？係住宅，成個貨出度最平就呢度啦，總價大概600幾萬起，到1000幾萬、2000幾萬都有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嚟睇下呢度嘅別墅。採光正。依家我哋搭咗 lift 從負1落嚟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負2層，睇下。